所以我都唔會買。不過佢聲稱嗰支鏡喎，應該個質素應該幾好。呢燈都奇怪啦，用唔到慳電膽。佢係用唔到慳電膽，講到先奇怪。嗰個都係佢本身嗰個嗰度。呢個罩就唔係啦。個罩就係全新啊，但係係啊，但係又唔使兩個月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。有啲大嘢，你自己整嘅嘢唔會咁樣啊嘛，唔係點關人事？佢嗰個應該係嗰個敏灰嗰個程序比較好，後期可能冇灰低檔啊，冇低檔後期數啲嘢喺度。佢冇線灰嘅。啊，冇線灰。夠2個月做咩？好嗰次開頭嗰啲報告咧，有膽喺度唔識嗰個，好嗰次就唔得。呢個係雜物房。另外一個窗就望樓啦。呢個位啊，其實瞓落咗就麻麻地，因為佢學校嗰邊咧好嘈，朝頭早就講啲咩，聽到啊，好傳聲喺度。開會㗎，唔使校長講。個校長朝早8點鐘就叫你起身㗎。係啊。地房後邊係。A 路做。呢邊啱啱對正嗰個球場。即係你翻早班冇問題啊！你嗰啲8點鐘起身啱啱好咯。呢個位我冇聽人講，係 L 組啊。唔係你翻寫自由工咪冇問題。係咯，你8點鐘起身啱，仲啱好先會叫你起身，但係我又唔啱個做嘢。